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玩一個新嘅全新嘅系列，就係呢個呢個地獄之試煉二瘋狗嘅瘋人，未玩過，跟住而家要試下玩，跟住有啲腐肉啦，規則，跟住我是香洲啊，算咁就你玩呢個地圖啊，你必須整翻下一頁一本模式換啦，今次破壞喺揀好再進行遊戲，我嘅生活態度又換。呢度做咩噶？上到去，上到去 ，start 歡迎嚟到選舉之頭呢個團長，來自審判，你還能活下去嗎？着住啲裝先，跟住有啲錢啊、木劍同石劍。呢兩個擺啲水先，跟住開始啊！哇，好霸氣哦！哇，好勁喎呢個，哇，好似啲 RPG 咁。條之門已打開，佢話嘅規則係咪要教有怪啊？一般模式，哎呀，唔知搞掂。一般，係啊，算數啦，就咁。跟住第二個測試，好大好型，好霸氣啊！呢個我唔知一集玩完就點啊，但我希望係一集玩完啦。條節目已經打開咗，木劍、木劍、木劍、腐肉、箭、威寶。呢個講咩啊？商店做咗啲咩嚟啊？我唔係 miss 咗好多嘢嘛？哇！商店，我想唔想睇下先？呢個商店，呢個係銀行商人，兩個腐肉換一粒金幣，一個鐵定換10粒金之類啦啊！換晒佢先，得啦，冇問題啦，換晒。係咁，呢個係咩商人呢？食物商人，幾個度唔理住，唔係喎，又唔可以唔理嘅喎，有二樓噶，但唔使住啦。藥水商人，武器商，我需要把鐵劍。裝備商，高價賣出，傭兵、護腿、空格之類啦。呢個咩噶？弓箭手，擊擊的腿。哇！要把無限嘅弓咧，起碼都炎之弓、聖之弓。哇！好勁啊！好霸氣喎！有啲蘋果同金蘋果，呢個跟住擺埋落嚟。要武器啊？定冇噶？武器庫係嘛？筷子劍、腿劍、石中劍、叮叮劍、魔劍。我整埋呢把嘢先，啊就咁。如果唔係呢，好容易爛有啲嘢。呢個咩嚟噶？武器雜貨。咁我就教咗和平模式，喂，黐線，啱先教咗和平模式，教到咁樣，咁就而家再上去挑戰上一層，但係我驚拗啲，喂，係咁就拗啲，跟住咧開始 ，OK， 做咩事？冇事喎，原來係咁，哇！啲喪屍咁多咁變態。好變態呢種事，
哇哇唔得，好變態！哇！呢個勇者之塔嚟噶，咁霸氣嘅，好豪霸。哦，我估啦。哇！仲有第二波，轉劍，逐隻打。我救命！我唔想第三波，真嘅。哇！焦糖奶醋，好痛！攻擊方法照舊啦。哇！話時話呢把劍有擊退噶嘛？哇！好變態！好變態！好變態啊！哇哇哇哇！哇哇！好變態！我哋死啦！我死啦！哇！佢有冇教防噴噶？呢個係玩嘅係嘛？好變態啊！第四波，冇啦。原來真有噶，都話都有噶啦，不過數量好似少咗咁多咁嘅。唯有黑寶石，唔係黑曜石，好痛苦啊！哇，好痛！佢咪不斷打完再打，打完再打噶。哦，原來嗰邊，咁冇問題啦。哇，好痛！啊，哇，好痛苦啊！做嗰啲啊，我打成 set 幾副翻嚟。通往3樓嘅門，令人毛骨悚然。哇，換咗幾多副翻嚟哦？好多個呢度換到，好變態！我冇商店喺呢度，有啊！呢度一定換到啲好變態啲錢翻嚟，變態嘅金額啊換到。今晚好變態，我想換翻啲嘢先。哇，好變態啊！我要把弓，我要把最強嘅弓，聖之弓啊！你放嚟先。聖之弓呢個有個武器箱，最強嗰把劍點俾我換咗啊？唔係，未係啊！哎呀，我好似換呢把啦，但係嗰陣未換到。歐雲即係專用風利而擊退，唔使換住啊！呢把係咁，跟住攞翻去先。跟住我買到把弓，咁就要買翻啲箭。由於唔係無限都要買多啲，都要買成 set 幾度噶啦。仲有冇弓？啱先上邊有啲賣噶。裏面拆個靴子，成效毀滅。係啦，我打多鋪之後就要上去買啲嘢。
上去嗰度買嗰個裝甲，係啦。開始死亡之路打開，秒噶，幫分出秒噶。呀，不斷咁打，破冰者啊！呢啲叫做啲名咁屌嘅。我希望呢個唔會就咁幾層就完啦。我就會拍多啲片嘅喎。我就會拍多啲片嘅呢度。啊，係咁啦，我會拍多啲片啦。哇！好彩咁啫，哇！好彩佢冇限復活啫。好彩冇限復活啫。第二波，你咩嚟㗎？哇！變態㗎！原來波斯嚟㗎，唔係波斯，真係嗰隻咩嚟嘅？拉咗粒仔落嚟，好似冇咩事發生。用針頭比較準時人，安娜見到一定好開心。哇！呢都好變態啊！如果用鑽石劍仲變態啊！條粉張，哇！哦，又俾人懟冧。我唔在意佢咩劍啦，總之係鑽石劍就勁噶啦，起碼內9度啊！哇！卡關卡咗好耐啊！但係啲喪屍係超變態，超變態咯！呢種喪屍。哇！咩嚟㗎？咁變態？呢個就所謂嘅第三波。哇！明抄雙子㗎啦，雙體共生。羅生，哇！我甲俾人打爆咗，陣間唔買甲咪唔得啊！哇！超變態的，共吐空氣，即咁。商店，商店，哇！打得好痛苦啊！我要買甲啦，卡死都勁多次咯。食物呢啲嘢唔緊要啦，因為我俾人殺多過自己食噶。OK，咁得，我再去買啲甲嗰啲。我買咗把劍翻嚟，係咪用過聖之弓？唔係呢個裝備商人。買轉裝，我驚買晒。哇！貴到你，淨得個空甲仲貴，超貴嘅空甲。哇！不過買咗個轉裝，起碼都買咗轉裝。好，跟住就挑戰佢哋咧。
哇！啲怪變態噶，呢個通係第幾層嚟啊？成個神魔咁嘅。塔嘅頂端啊！哇！我啱先唔係話要上嚟嘅咩？喺呢度，所有敵人清除後再進行遊戲。本關採制遇到空場情景，請耐心等待。佢未打啊？咪我打凋零怪啊嘛，有啲聲，係揾完先打怪啊！哇嚇死！沙塵暴喪屍，我鑽石劍啊，再加鑽石甲嘅你，我係萬人敵嚟嘅，哇哦！咁快，沙婆婆，咁快打，有白喎，哇！我先可以揾到第六啲星先，我揾到一個，又揾到一個啦已經。我諗住要企喺一啲佢哋掂唔到嗰啲位度，有啲狂飛佢都得啊！要等重新啊，仲要特別關卡嚟㗎呢個，好變態啲怪，打佢都打唔死啊！哇，好變態！衝過先，拎佢啊！冇知識。我再睇下邊度有個箱先，好變態啊！打完啦嘛，有得撳落。呢個唔係人玩嘅呢個關卡，我上到嚟啊！算唔算可以掛咁樣？唔算，我憑自己力量跳上嚟噶嘛，唔算可以掛嘅，好似兩個熔爐都冇嘢。先仲未開始喎，咁靜雞嗰粒掉之成入邊，有冇人知道？我痛，哇嚇死我！我三粒掉之成係咯，三粒掉之成。
呢個揾過啦，剩低應該係呢邊或者呢邊噶啦，係，但係等等先。揾唔到啊，仲認真就市場揾唔到，你小春。呢度咩嚟㗎？咩地方嚟㗎？諗住塞咗個埋添，原來咩都冇嘅。冇啊！真係一啲嘢都冇喎。我而家懷疑嗰度有，懷疑嗰度有。有冇啊？哇！我揾到啦，揾到啦，三條之星揾到啦。兩道門都開晒，你想點？金關打啲好少，打得唔係幾多，好變態，整到成幾金幣啊！嚟支箭啊，一支都冇用過。堅不可摧，已經摧毀咗少少咯。藥水，我要買啲藥水，馬上回復，立即回復4，我再來一波。回血靠呢支，回血量就靠呢支，好啦，我唔想再死，我真堅唔想再死。神之力，副藥水，順回，飛飛跳，種之力，哇，神之力，我要買呢個，買一支兩支得噶啦，跟住就我要買嗰個回血嘅藥水，唔係呢支啊，呢支，我要買3支到啦，買3支啊，就咁。好變態啲怪，斬佢都斬唔死。哇！哇！好彩買咗藥水啫，如果唔係實死啦。我真係揼你，我要打10個。哇！呢個砌族人真係好勁噶，一集玩晒得唔得呢？會啊，呢個假嘅，我肚餓。好變態啊！商店 end 咁快完啦！粒掉之星有咩用啊？咁粒掉之星有冇用啊？咁堅嘅喎，粒掉之星有咩用啊？最後唔係喎，打中嘅龍啊嘛，我唔撈喎。係
係真噶，真要打中格龍，咁拆咗啲頭先。單挑中格龍唔死一企啦。中格黑狗，哇好痛，好變態啊！真係要打中格龍啊！你哋飛嚟飛去，我攞劍隻到你都得。唔係過嚟啊！Come on，come on，bitch，come on！哇！斷罪之龍個名咁爛嘅，飲藥水。要打贏佢先，力到個傷。呢個算係咩呢？呢個算係咩呢？十波啊，唔係 Minecraft 嘅通關系列啊，係嘛？通關系列算係斷罪之龍，哇好夠啊！我仲以為整系列添，跟住佢就咁快打完噶啦。哇！咁樣磨實成世都未磨完啊！攞箭磨你，我攞箭磨死你，我攞箭磨死你。後邊一條路，哇！屈機，我都買到把箭啫，如果唔係點打中介龍喎？人哋係仲有凋零怪喎，打完凋零怪仲有中介龍打喎，咁好狠啊！打完中介龍仲有凋零怪，唔係打完凋零怪之後仲有中介龍。首先要打咗兩個 boss 嗰啲先。魔箭啊！早知換多啲返嚟啊！冇劍冇佢啦，呢度支箭，哇，得返支箭，下下冇闖過，我哋啲條片都拍到成粒鐘啦，差唔多係嘛？又死啦就嚟。打你！哇！哎呀，唔記得仲有呢啲加工嘅藥水，做13秒，我哋要 K.O 你！哎呀，買少咗啊！馬上回復。冇帶箭啊！早知飲完之後打狂攞啲飛飛鳩佢啦！哇，好痛！哇，呢條龍根本就係中狗龍嚟嘅，斷罪之龍，邊個作出嚟㗎？嗱，大概死咗幾多次到呢？大概死咗10次以內啊！來。打完粒地獄之星，係咪仲有一粒龍蛋啊？插到神器先算啦。我即係第一 round 嗰度，即係開啟地獄之門嗰度出現少少錯誤而再殺咗咁解啫嘛。變態！我死埋今次就攞食金蘋果，係
呢個北嚟噶。咁邊度？新蘋果係咪要？哇！摸到剩翻幾滴血啦。金蘋果開啟食。咁，哇！打呢條龍死咗幾次啊！我就一開始嗰度買咗把鑽石劍刀，你而家都未用完，一半都未用。食屎啊！人去到中間，等去到中間再打佢。人去到呢度中間再殺死佢啊！係啊，再敵佢，打到日日都死啦！好痛苦啊！靈魂得到安寧，是安息，去吧。係，首先感謝你帶入呢個未知世界，將到地圖嘅北RPG 嘅第一步，也是第一種功課，非常感謝你遊玩，冇去過。將來有更多機會帶各位進我們啲玩笑世界，存在百者有時候一些話語仔歡一條感覺讚，點我進入。開始很感謝各位，謝謝大家。哇，好 perfect 啊！跟住呢個咩嚟㗎？你自由了，你攻你最他，感謝你啲遊玩。講我哋冇講過。我自由咯。呢度邊度嚟㗎？有啲咁嘅嘢嘅咩？呢個好啊，好強啊！呢個人，呢個係最尾嗰度嚟㗎。自由啦，有支箭冇啊！哇！呢個地圖好似好玩咁。哇！呢度唔知咩塔嚟啊？呢個係咩塔呢？呢個係商店。商店。見到呢隻塔真係去到最頂㗎。哇！好變態啊，好型啊！哇！簡直係Sword Art Online，刀劍神域Sword Art Online。哇！呢個好變態，呢個好變態。我感謝呢個人，我超感謝呢個人，好變態呢個人。呢個人超變態，我陣間影咗呢張相，可以做 post 嘅。
我而家揸埋先走，好真相好靚啊！咁你唔中意睇我炸嘢就跳啦。咁我條片就好快就會完結噶啦，咁就係咁先。咁我而家就停咗條片先啦，就係咁，係咁先，拜拜。